OK， 2021年第38條題目就話 The figure shows 長方形 ABCD， 咁 AB 等於960 cm，BC 等於597 cm， 咁然後 EFG 呢3點就喺 AB、BC 同埋 CD 上面，咁 which AE 等於638 cm，BF 等於280 cm， 同埋 CG 等於480 cm， 咁 H 就係 AF 同埋 EG 嘅相交點啦。咁而家就要你揾 DH 嘅長度 correct to nearest cm， 咁注意翻，因為呢一條邊等於呢一條邊，咁所以咧其實呢一條就係960減480，即係480 cm， 然後呢一條就等於960減638，咁就等於322 cm， 咁然後呢一條咧就等於呢一條，即係597 cm， 咁我哋順便填埋呢一條嘅長度，咁呢個咧就等於597減280，咁就等於317 cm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假設呢一嚿圖形喺 coordinate plane 上面，咁呢一點咧就係0逗號597，呢一點咧就係960逗號0，呢一點咧就係480逗號0，呢一點咧就係960逗號387，呢一點就等於638逗號597，呢一點就等於960逗號597。咁我哋首先揾到呢一條線同埋呢一條線嘅 equation， 跟住我哋再揾佢嘅相交點咧，咁我哋就距離計到答案又多咗一大步啦。咁首先我哋計 AF 呢條線嘅 equation 先，咁就 y 減597 over x 減0等於597減317 over 0減960，咁 y 減597 over x， 咁就等於-7 over 24，咁所以咧 y 就等於-7 over 24x 加597，咁跟住我哋計 EG 嘅 equation 啦，咁就 y 減597 over x 減638，咁就等於597減0 over 638減480，咁所以咧 y 就等於597 over 158x 減597 over 158乘638再加597，咁呢個時候-7 over 24x 再加597就等於597 over 158x 減597乘638 over 158再加597，咁597 over 158加7 over 24x 就等於597乘638 over 158，咁 x 就等於592.281，咁我哋將 x 呢個答案代入去一式，咁 y 就等於 424.251，咁 x 同 y 嘅數值其實就係 present 緊呢一點嘅 coordinate，咁因為呢一點係 origin 啦，咁所以咧 dh 嘅長度咧就等於呢個嘅 square 加呢個嘅 square root，咁答案就等於728.5506，咁因為 correct to nearest cm， 所以咧答案就係729 cm， 即係 B 啦。